嚟到第二章 service 同心服侍，認出喺生活當中嘅基督。好多人以為服侍就係去做善事，但係卡特牧師挑戰我哋，服侍係要現身，就係在。呢一章記載咗聖馬田堂與無家者同埋難民一齊同行嘅故事。最令我感動嘅係關於尊嚴嘅敘述。原來當你同我去俾流浪漢一杯咖啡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願意望住佢嘅眼呢？書中裏面提到，服侍唔係高位者對低位者嘅憐憫，而係喺呢位看似缺乏嘅人身上，我哋能夠認出耶穌基督嘅面容。當我哋俯身洗腳嘅時候，我哋要發現，原來我哋嘅心靈都正正被洗滌。書中好深刻咁樣探討咗社會正義同埋靈修嘅結合。如果我哋嘅祈禱唔能夠讓我哋睇見嗰啲身邊受苦嘅鄰舍，咁嗰份嘅祈禱就係虛假。書裏面有一句引文咁樣話：喺看似比我哋更加匱乏嘅人身上，我哋反而發現豐盛。上帝就藉住咁樣嚟到滿足我哋嘅匱乏，係為咗讓我哋睇見更多嘅恩典同埋奇蹟。服侍最大嘅誘惑係優越感。反思一下，當你幫助其他人嘅時候，你係咪喺度施捨緊呢？定係想象自己係接待一位極尊貴嘅客人呢？真正嘅服侍就係發現原來上帝就喺呢個最唔起眼嘅人裏面。